一個呢就係 Sport Mode 啦，最快㗎啦，呢個 mode 已經係。咁我哋可以扭去 N Mode 啦，慳油啲，慳電啲。咁就咁樣啦。如果想再慳啲嘅就可以，佢而家就係 N Mode 嚟嘅，都係仲係，咁可以去埋個Econ Mode 啦。呢個就係 Econ Mode 啦。Econ Mode 嘅極速就係咁啦，都 OK 嘅，都幾靈活嘅都 OK 嘅，夠用啦，夠玩啦。哇！會唔似太添單手，因為同太嗰個左右方向錯咗啊，搞咗好多。而家臨時臨急，叫做臨時拉夫，亂鳩咁整，純粹時機。